係舉辦嘅 fans 啦，咁之後改咗名，我都一直有睇落去啦。咁我好中意佢哋嘅音樂啦，同埋我自己都有跳開 cover dance 嘅，跟住我都想用我自己嘅方法，我自己嘅演繹去演繹佢哋嘅歌曲啦。希望大家會留意到我嘅 dance cover， 然之後再去中意英版咯。我先講咗Molita先啦，咁佢就係一個好細粒好可愛嘅女仔啦。佢當然係英版第一隻歌嘅 center 啦，其實應該好大壓力啦，但係佢一個咁細嘅身體都可以承受住呢啲壓力，一個代表英版嘅人咁嘅存在啦，我覺得。咁我自己好中意係佢唔係單曲嚟嘅，佢係Sonia 啦，係小池美波 center 嘅歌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呢首歌好啱小池啦，同埋呢首係一首都比較柔和嘅歌啦。跟住同埋我覺得佢嘅歌詞，即係佢描述緊媽媽俾佢嘅唇膏，好似係。跟住我覺得都好有意，會寫得好好咯呢個位。咁我通常就會去睇 concert 啦，跟住有參加過 online meeting 啦，同埋會買啲周邊嘅商品啦，咁樣嚟帶住佢哋去日本打卡啦。如果順路遇到啲譬如 single 嗰啲宣傳，同埋都如果會去下啲聖地巡遊咁樣啦。我最享受嘅時刻就係參加佢哋嘅演唱會啦，咁可以好近距離咁樣睇到佢哋嘅表演啦，我係真係好開心啦。同埋因為疫情啦，其實我好似上2年先第一次去睇英版嘅演唱會啦。咁我係睇到喊嘅，因為真係好感動咯。嗰一下係因為咁多人咁多熒光棒嗰個感覺係真係好感動咯，感動到真係流晒眼淚咯。好期待4月睇國立見面啦！希望你哋可以上更加大嘅舞台啦，同埋可以去到海外見更多唔同嘅 fans 啦。我好中意英版。